介紹下自己啊嘛。我叫玲玲 J 啊。你再講多少少啦。大家好，我叫玲 J。我俾40秒你介紹。一定要講嘅嘢。哦，一定要講嘢係嘛？哦，咁我咧就平時即係補習啦。上次即係上年嘅 TVB 補習班，我都有報名噶，不過可能漏咗通知我。漏咗通知你，咁啊即係 TVB 係衰嘅。咁你做緊咩㗎？你工作係？工作係咩㗎？補習老師。哦，係啊，咁你每一個月可以賺到幾多錢啊？依家唔做啦，依家。而家冇做啦。咁之前有做嘅時候揾到幾多錢㗎？有做到，但係都有使嘅。我知你有使錢啦，點解會使錢啦？我就係想睇你一個月個收入係有幾多度咁樣啫嘛。有多有少咯。OK，咁而家就冇做啦。點算啊？咁收入點啊？點樣生活啊？都有接下啲鋪路物咯。咁一個月唱到幾多場啊？有時候喺港島，有時喺新界嗰度鋪路物咯。我知啊，咁一個月有幾多場啊？都係等路馬通告啊。OK。大概有幾多場？多嘅話就會有多一啲咯。黐線，點同你傾偈啊？你最難忘嘅感情經歷係初戀啊？點樣難忘法啊？初戀梗係難忘㗎啦，第一段戀愛啊嘛。幾耐嗰個維持咗？咁當時係因為異地戀嘅原因。佢邊度？你邊度啊？佢喺一 B 咯。你咧？我喺一 A 班咯。咁而乜鬼係地戀啫？好啦，唔該晒。